末世小丸子嗱，信主耶穌嘅你咧，如果你身邊有人話要 ready 啦，要信耶穌啦，咁樣究竟你識唔識帶人信耶穌咧？定係要翻去揾其他人去幫佢帶佢信耶穌咧？如果你仲未識嘅話咧，今日咧你就唔好走開啦。Hello， 歡迎大家再一次嚟到我哋嘅末世小丸子呢個 channel 啦。嗱，Elsa 呢個 channel 咧，我哋咧就特別係想鼓勵彼此鼓勵咧，嗰啲信主耶穌跟住耶穌嘅門徒啦，就認真嘅點樣跟住耶穌啦，而唔係咧就咁好似信主耶穌啦，可以買咗張飛啦，將來可以上天堂啦，咁咧就話普普通通咁樣過日子。咁喺呢度咧，今次咧我哋覺得咧好想講呢個 topic 講咗好耐噶啦，就係我哋發覺咧周圍身邊咧喺教會裏邊咧唔少人咧信主一段時間。甚至幾長嘅時間，即係5年以上咧，佢都係未好有信心或者唔識得咧點樣帶人信耶穌嘅。咪同埋根本上佢唔覺得佢自己應該要識咯，唔覺得添，即係冇咁嘅需要。梗係啦，因為你要諗下咧，其實好多咧。好似要喺啲既定嘅場合，譬如話報道會咁樣，係咪？我帶人信耶穌哥係邊個啊？陪談員咯。OK。我陪談員要訓練噶嘛。即係受過訓練嘅。係啊。咁受過訓練當然啦，我哋唔識帶人信，我都要上訓練啦。問題就係邊啲人先有資格帶人信耶穌？係啦。邊啲人咧？你覺得？係啦。所以一般弟兄姊妹咧，一般弟兄姊妹佢唔覺得佢有呢個需要㗎。即係佢會覺得，我都冇受過訓練，我又冇做過陪談員，我帶咩人信耶穌啫？即係我想提出咧，有啲人甚至咧，潛意識咧，佢未必係咁樣，真係好具體咁諗啦。但係可能潛意識覺得咧，佢自己冇咁嘅身份，冇咁嘅資格咧，去帶人信耶穌啊。咁邊啲人先可以帶人信耶穌啊？佢會覺得傳道人啦，牧師啦，甚至乎或者個組長啊，就唔係我咁樣。即係話咧，如果身邊佢同事啊、佢屋企人、佢嘅朋友嘅時候咧，你同佢講耶穌啦，同佢分享耶穌啦，同佢講見證啦，咁佢又覺真係你邀請佢嘅時候，咁佢又真係好啊，咁我都信耶穌啊，我可以信耶穌啊，我都想信耶穌啊，咁樣，咁好難得啦，好難得嘅機會啦。咁佢會點做咧？佢就帶佢翻小組，佢帶佢咧。或者邀請佢翻教會咯，翻教會星期日主日朝頭早8、9點要起身，跟住唔知9點半定10點翻到教會，係嘛？咁即係仲要約埋傳道人、約埋牧師咧，先正式咧去帶佢信耶穌。OK，咁呢度有咩問題咧？呢個好大問題啊！喂，你估邀請人翻教會咁簡單啊？大部分咧俾你食檸檬噶，你諗下星期日喎，倒塌咁早朝早，多數人都耍你啊，多數人都，梗係啦，我以前食咗檸檬多啦。咁個後果即係咩咧？個後果你咪 miss 咗咯。嗰時嗰一刻佢係肯信耶穌嘅，佢覺得聖靈感動啦，聖靈感動佢想信耶穌啦。但係你就 hold 住佢，唔帶佢信耶穌又好，你唔識帶佢信耶穌好咧，就叫佢星期日翻嚟。OK，真係冇咗個機會咯。咁跟住佢諗下咧，好多嘢又發生啊！星期六又同老公鬧交啊，跟住嗰晚又成晚瞓唔到啊，唔知咩啦，起身又傷風感冒啊，咁各種原因，結果就冇嚟到。好啦，咁你約佢下個禮拜再嚟咯。係啊，未必嚟啊！起唔到身啊！過咗個幾禮拜之後，你突然間就話俾佢聽，喂，成10日前啊，7日前，喂，你話想信耶穌咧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咁不如呢個星期日又再翻教會啊？咁佢話好啊，睇下點啊，睇下點。結果點啊？咪冇咯，冇嚟到。結果又唔知咩原因就冇嚟到啦。甩底咯。嗱，我記得我無數次啊，即係呢啲咁樣嘅發生嘅。我上次翻香港咧，我都俾人甩到好多次底啊！即係咧，明明應承咗話星期日，好啦，嚟啊，幾點鐘啊？11點啊，得 OK， 話俾我聽個地址，結果咪又係冇到。所以其實就係咁簡單咧，即係我哋而家講緊一個人條命啊，嗰個永恆生命係好重要嘅，就係咁簡單咧，就係我哋信主耶穌咧，係冇被裝備咧嚇，所以咁簡單都唔識得去帶人哋信耶穌。咁究竟邊個人可以帶人信耶穌啊？係咪一定要專業嘅？梗係唔受高末嘅傳道牧師啊，先有資格帶人信耶穌。梗係唔係啦？咁你有咩支持先？喂，大佬啊，你大使命裏邊咧，你馬太福音28章19至20節，第一句就係咩？你們要去啊嘛。係。你們係咩啊？喂，佢冇話你們係一定要受訓練嗰啲，話係你們喎，即係話個大使命同邊個講先？個大使命我哋講噶嘛，同信咗耶穌人講。係所有信耶穌嘅人講嘅，係咪？係啦。定係神學院畢業生講嘅先？
梗係唔係啦？定係被高立成為傳道人或者牧師講咧？梗係唔係啦，梗係唔係。咁我哋有份啦，即係咪？咁今日耶穌吩咐我哋噶嘛，吩咐我哋每個人啊嘛。你們去使萬民作耶穌門徒啊嘛，仲跟住咩？係啊。嗱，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，即係話連施洗啊，根本我哋每個人都可以為其他人施洗嘅。如果我哋耶穌嘅門徒嘅話，何止大人信耶穌咧？嗱，呢度咧，我想拆開少少，不過有關係嘅。就我知道有啲教會咧，我唔講咩教會啦，我知道有啲教會咧係甚至乎咧係點講啊？嗰個朋友咧翻去教會一段時間啊，1至2年啊，但係咧都冇人帶信耶穌啊，即係佢哋嘅 concept 咧就會覺得 OK， 你要信耶穌啊，不如咁啊，你等教會個慕道班開咗啦，跟住你就上啦，上晒之後你係咪真係覺得冇問題啊？你諗清諗楚度過，你真係相信咧，到時咧我哋先至揾個人帶你去信。可能仲要考下佢添㗎。你上慕道班，你係咪即係知咩叫信耶穌？嗱，所以有個問題。背幾段聖經嚟聽。我話俾你聽，嗱呢個係真實個案嚟嘅喎。有個問題出現咗咧，就係嗰間教會裏邊咧，就有啲姊妹咧，就係信咗耶穌冇幾耐，好熱心嘅。OK。咁跟住咧。咁佢又學識咗啦，點樣帶人信耶穌啦，係咪？所以咧有一次 event 裏邊咧，佢就真係同嗰個人朋友傾偈，傾完偈之後咧，哇！嗰個人 ready 信喎，問佢信唔信？佢話信喎，岌頭喎。咁於是係點啊？於是嗰個姊妹咧就非常之好咧，亦都好勇敢咧，就話好咁樣啊，我帶你信耶穌啊！嗱，我講一句，你講一句咁樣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帶咗呢位朋友信耶穌喎，但係結果你知唔知返到教會之後有咩事發生啊？結果嗰個師母覺得佢唔係專業人士嚇，你帶信耶穌得唔得㗎？即係佢懷疑佢，你究竟識唔識帶人信耶穌㗎？於是咧，你點祈禱啊？講乜嘢啊？於是咧就唔算數，唔算數，就叫另一個傳道人再帶多一次。嗱，咁呢樣嘢咧就對嗰個帶人信耶穌個姊妹嚟講咧好大傷害。係啊，即係我真實個案嚟㗎。老實講，我係覺得呢個咧就好大問題咯。所以兩方面都有問題嘅，即係一方面就係我哋弟兄姊妹咧，即係我哋信耶穌嘅人咧，唔識得帶人信耶穌。第二方面咧，就係連教會都覺得邊度輪到你帶啊？呢啲帶人信耶穌呢啲咁神聖嘅工作，咁專業嘅工作，梗係要俾翻即係有權柄嘅係嘛？即係傳道人啊、牧師最少都小組長咧，先至可以帶人信耶穌。即係呢啲全部係非常之錯誤嘅概念。OK，我諗我哋都講得足夠多啦。咁不如實際上，我哋就即係鼓勵咧，每一個信主耶穌嘅人，你今日信耶穌，你聽日可以帶人信耶穌㗎。係啊，你今日蒙查查都唔知咩，一句聖經未識背啊，冇問題嘅。總之你係跟隨耶穌嘅，你自己已經將生命交咗俾耶穌，耶穌基督係你生命嘅救主，你生命嘅主話咧，你絕對可以咧。但係邀請同埋帶領其他人咧，同你一樣咧，將生命交俾耶穌，係嘛？咁啊信耶穌咁樣。咁所以裏邊咧，其實就包含幾樣嘢啫嘛。就我哋首先一定要睇嗰個聖經就羅馬書啦，羅馬書嗰個10章9至10節咧，我哋可以攞個聖經出嚟打一打出嚟啦。嗰個就應該大家都要識背啦，就係你若口裏承認耶穌為主，呢個第一個 point 啦。心裏信神叫他從死裏復活，就必得救啊嘛。跟住俾解釋埋啦，因為人心裏相信就可以稱義啊嘛，口裏承認就可以得救啊。咁所以口裏承認同埋心裏相信咧，兩樣都要有嘅。係啦。OK， 口裏承認即係耶穌嘅主，咁所以你帶佢信耶穌嘅時候，一定起碼有呢兩 point。咁另一個咧就一定咧，我哋要認罪嘅。OK， 信耶穌就唔係話信多個啦，咪拜多個咧又着數。聽講佢幾靚啊嘛，聽講耶穌幾愛你啊嘛，聽講耶穌好多着數咁樣啊，就唔係咁樣。所以我呢度解釋俾佢聽咧，即係嗰個我哋係得罪咗主，咁就因為我哋有罪咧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唔與神咧永遠隔絕啦，係嘛？罪嘅工價就係死啦，咁樣。所以我哋完咗我哋地上嘅生命之後咧，被審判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可以上天家，唔可以有永恆生命嘅，呢好嚴重嘅。咁唯一一條出路咧，就唔係唔使死路一條咧，就係因為耶穌為我哋死咗。阿們，佢頂咗我哋條罪，係咪？咁所以呢一條解釋俾佢聽，所以一定要講到罪呢個問題咧，先要俾佢解釋俾佢聽，明白咗之後先可以帶佢信耶穌。所以信耶穌個禱告裏邊，即係我哋叫決志禱告啦，裏邊一定要包含佢認罪，然後悔改，求耶穌
赦免佢罪，係啦，然後感謝主赦免佢罪，係啦，因為耶穌嘅寶血赦佢罪。係啦，OK，係啦。咁就另外就加埋頭先嗰個啦，承認耶穌嗰啲係佢嘅主啦，係啦，承認咧神叫他從死裏面復活啦，係啦，咁一生一世跟住耶穌。咁所以幾個拜其他偶像最緊要嘅 point 一定要喺裏邊嘅。咁好啦，咁啊為咗幫助大家咧。我哋好多年前咧，有時候我哋喺教會啦，就係我哋有做咁樣做 training 咧，我哋覺得我個個信耶穌嘅人都需要識得帶人信耶穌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做咗個卡仔嘅，嗰時冇咁多 smartphone 嗰時廿幾年前啦講緊，咁就揾同工咧就整嗰啲靚靚地嘅卡仔咧，過埋膠係嘛 credit card size 碎卡片咁大張嘅，過埋膠個袋呢個擺喺銀包裏邊，擺喺銀包裏邊係啦，隨時隨地唔好等啦，嗰一刻咧，你身邊嗰個人咧，你個同事啊，你個家姐，哇肯信耶穌你千祈唔好等啊！就一定要戒咗頭先嗰樣嘢，唔好話星期日啊、星期五晚翻小組，即時喺嗰度，喺餐廳、喺電梯、OK 喺街嗰度，唔知邊度都好咧，食飯台度咧，就即刻就帶佢信耶穌。跟住咧你就掹出嚟，掹嗰張卡出嚟咧，你就話咧，我講一句，你講一句 ，OK？咁你唔識祈禱啊嘛，你未信耶穌啊嘛，係咪？咁好簡單啦，嗱，我帶住你啊，我講一句咧，你講一句，咁你誠心向住神咧，佢禱告咧，神會聽到㗎啦，咁樣，好嘛？咁我而家就打嗰張卡出嚟啦，你大家見到呢張卡咧，你可以一陣咧可以 pause 咗個 video 咧，然後咧就點樣啊？Sir？影張相啦，影張相最簡單啦，即係 take a snapshot 啦，即係 snapshot 啦。咁我將來再睇一陣係咪好方便睇擺喺邊度再 download 啦咁樣啦。係啦。咁可能或者喺 description 大家睇睇 description 或者睇下俾人 download。如果唔係咧就咁 screen cap 都 OK 嘅。呢個好有歷史嘅，其實廿幾年前做嘅咧。咁但係一樣咁嘛，即係一樣用得㗎，係嘛？咁我哋譬如你真係用嘅時候，你咪跟住佢咧。而家即係電話咁方便，你咪儲喺個電話度咧，帶住話不如咁啦。嗱，我而家有個決志嘅禱告，有個經文喺度啦，我哋可以跟住佢祈禱，係嘛？又唔會驚話講漏啊，唔知講乜啊，唔知到時唔知點祈禱啦。係啦，咁一句，咁啊，我講一句，你講一句，你講一講，我講一句。你講一句，係就係咁啦，好嘛？就係同佢咁講，我講一句，跟住你講一句啊，咁樣慢慢講 ，OK？有好多字咧，係我哋嚟講係好熟悉嘅，OK？背過好多次經文嘅。係啊。對於其他人嚟講，未信耶穌嘅人嚟講咧，有啲咧可能係嗰啲都算係啲屬靈詞語嘅嘢，所以咧你要講慢慢講俾佢聽。咁我哋試一試啊，係嘛？試一試就為咗慳時間，我哋唔會重複啦。但係你可以咁一句句咁同佢講啦。你話親愛嘅天父。我承認我得罪了你。我相信你曾經差派你嘅愛子耶穌為我嘅罪而死，係嘛？即係咁一句句咧，你唔好一次過10幾個字咁咩罪咩咁樣，人哋跟唔到嘛。又復活了，請你赦免我嘅罪，多謝你寬恕咗我。主耶穌，我而家邀請你進入我嘅生命裏邊，作我個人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。求你掌管我前面嘅道路。嗱，後面嗰句咧都好緊要啊。係，我從今以後係，我停一停啦，要做咩咧？係，要單單敬拜你為獨一嘅真神，咁即係唔係拜多個，唔係繼續拜其他嘢。係，以前拜嗰啲全部唔可以再拜啦。係，多謝你愛我，係，同埋接受我，奉耶穌基督的名，阿門。係啦，就係咁樣，即係一個字一個字咬字清楚啲，等人哋可以好清楚一個字一字嘅咧，係真係咁樣禱告咧，同神講。所以你話俾佢聽，你可以眯埋眼啦，跟住落嚟嗰個係一個禱告嚟嘅。神喺我哋中間咧，佢會聽到你同佢講嘅禱告。OK，總之你嘅心咧係真係咧，好似口裏面講啲禱告咁樣咧，即係口語對心啦，即係誠心啦咁樣對神咧，咁神就會接納你咧，咁咧你就係新造的人啦。係啦，咁謝主，咁所以即刻就拍手掌啦，恭喜佢啦，係咪？信主啦，係咪？天使都拍手掌啦，即刻即係信耶穌咁樣，係啦，咁好開心啊！可以同佢分享嗰個經文啦，我哋好中意嗰個經文咧，就哥林多後書啦，5章17節咧，呢個就
好多人都識背咧，成日識唔識背嗰陣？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一個新造嘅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係啊，你鼓勵佢啊！你而家喺基督裏邊嘅啦，你已經邀請咗耶穌進入你嘅生命裏面嘛，成為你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啊嘛。所以你係屬於耶穌，跟住耶穌嘅人㗎啦。咁而家咧開始咧要揾聖經，快啲 download 個 app 先係嘛？跟住又買本即係實體聖經啊！但係最快手就 download 個 apps 啦，跟住教佢點樣開始睇聖經啦。最緊要就真係即刻教佢今日就開始祈禱。佢今晚翻屋企沖涼嘅時候，一個人嘅時候，幾時都好咧，你要即刻教佢咧點樣簡單識得祈禱，係嘛？咁即係佢要開始咧，因為一個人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其實你要慢慢咧，你要教佢咧，等佢開始每一日咧，佢有個時間咧係同神喺埋一齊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習慣㗎。呢個咧亦都會幫助嗰位弟兄姊妹咧，由初信嘅人咧，慢慢咧，佢個靈會慢慢增長嘅。咁之後咧，你就要 follow up 佢，因為係你帶信耶穌㗎嘛。特別係如果你係同佢有關係，即係你朋友啊，或者親戚啊，或者同事啊咁樣咧，你就記得 follow up 佢，因為咧對於佢嚟講咧，你係帶佢信耶穌個係特別有親切感㗎。OK，係啊，嗰個屬靈嗰方面咧，其實你同佢係有個關係，有個 relationship 㗎。咁所以你係要開始咧去幫助嗰個新信嘅弟兄或者姊妹嚇。咁當然啦，係幫佢即係入教會啦，返教會啦。咁但係你要記得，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個教會生活咧就唔係淨係星期日㗎啫。OK 嚇，跟住今集冇時間講咁多啦嚇。教會生活咧係由星期一去到星期日嘅，係7日24小時嘅，就唔係淨係星期日嗰2個鐘頭咯。總之咧，神咧將呢個人擺喺你手上邊咧，係嘛，讓你可以帶佢信耶穌咧，呢個係一個榮幸，有美意啊，同埋亦都咧係咧，你帶佢信耶穌嘅時候咧，你要睇佢咧就係你嘅羊仔嚟㗎，係咪？曾經我哋都係俾人哋帶人信耶穌嘅，所以今日你帶人信耶穌咧，佢就係你嘅羊仔。你識幾多就教幾多，你唔好話喂，我信咗2年啫，哎呀我信咗7個月啫咁樣，唔緊要，3斤抱2斤，呢個就係我哋教會教嘅。OK，你千祈唔好覺得自己冇資格。OK，有咩唔問就翻唔明嘅，你自己都唔明。喂，你問我問邊個？我都唔識喎。好啊，我哋一齊翻去問下組長，問下牧師啊。唔緊要㗎。OK，但係你翻咗教會咁耐，聽咗咁多見證，讀咗咁多聖經，聽咗咁多道，都識一啲即係明白一啲聖經真理。佢係白紙一張嚟嘅，你一定係多過佢好多㗎。咁所以識幾多，同佢分享幾多。Amen。帶住佢即刻開始睇聖經，即刻開始祈禱，覺得呢個就係正常嘅。OK，星期日返教會即刻開始即係融入去嗰個教會生活，好嘛？咁就唔好叫啦，同佢帶佢信耶穌，我信咗耶穌就得㗎啦。咁樣咁啊，2年之後再見你咧，睇下你係咪仲係信耶穌咁樣，就唔係喎。OK，好嘛？咁我哋今日都講住咁多先啦。咁啊，希望咧嗱，大家咧，你有冇試過帶人信耶穌咧？帶人信耶穌之後嗰個感覺係點咧？你個經歷係點咧？你有冇試過話啊？即係你周圍喺教會裏邊周圍嘅弟兄姊妹多唔多人係識帶人信耶穌咧？喺下面啲 comment 同我哋講下，即係我哋好想有啲互動啦。即係我哋今次係諗到講呢個題目，但係我真係想知道出邊其實係咪真係好似我哋個 experience 咁咧？其實真係原來好多信主耶穌好耐啊，係都唔敢同埋唔識，甚至覺得自己唔應該咧係帶人信耶穌嘅，係嘛？但係要將人做個決志禱告嘅。咁希望大家喺 comment 度同我哋交流下啦。OK，咁我哋下次再傾個第二題目，好嘛？耶穌愛你，大家記住咧，我哋相信嘅神咧係又真又活嘅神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